咁爸爸點解特登要話俾我聽我個名嘅意思呢？直到依家，咁我先知道，唔係我哋揀選咗耶穌，而係耶穌揀選咗我哋。It's never too late for me to respond 。我係 Brother Louis， 司徒天華修士。咁我依家係61歲。Brother Louis 出生於香港，細個嗰陣已經跟隨屋企人領洗加入天主教，但係點解佢會喺退休年齡先至加入修會修道？就等我哋一齊睇下佢嘅聖召之旅啊！我爸爸媽媽咧就喺中國移民咗過香港，咁但係咧生活就比較窮困少少啦。咁嗰時候就我爸爸突然之間有病，我仲記得媽媽嗰陣時咧就知道屋企左近有一間聖堂。咁媽媽就走咗去聖堂附近去揾一個傳教神父，嗰個神父就好大方咁樣俾一封信，嗰封信就係介紹我爸爸去一間天主教嘅醫院嗰度做手術。咁冇幾耐之後咧，爸爸身體好翻咧，咁佢哋一家6口都領晒洗。咁當爸爸媽媽去領咗洗之後咧，就繼續有3個小朋友，就係我嘅哥哥，我同埋我嘅妹妹。1990年 Brother Louis 跟隨屋企人移民嚟到加拿大。嗰陣時咧，我心態就係我係唔想過嚟。咁因為我啲朋友啊同埋工作都喺香港啦，咁但係咧為咗父母啦，咁我就放低晒所有一切，申請我過嚟，就要我爸爸做申請人。因為咁啦，我爸爸就去咗一間公司嗰度做清潔員。當我嚟到嘅時候，我都唔係好發覺佢點樣辛苦法，直至我係負責車佢翻屋企啦。咁我先知道佢真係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後生咁樣，咁令到我感動就係爸爸可以為我而犧牲。呢件事除咗幫助 Brother Louis 修補同爸爸嘅關係，更加令佢發現咗自己個名嘅意思。嗰一日係夜晚黑嚟嘅，咁我哋去到屋企嘅門口咧，得返我哋2個喺架車裏面。佢突然之間同我講呢樣嘢，我好少同佢單獨傾偈嘅，但係佢自己又講咗出嚟喎。佢話：你知唔知道我點解要改你個名係咁啊？咁佢特登話俾我聽，佢改我名係天華，係叫做天主光華。呢個係佢心裏面改嘅，同樣係因為信仰。當時嗰個好詫異啦。咁爸爸點解特登要話俾我聽我個名嘅意思咧？咁我記得我睇過一套動畫咧，叫做《千與千尋》。嗰個女主角咧，俾一個巫師就攞咗個名。當佢俾咗個名人哋嘅時候，佢就一味去幫嗰個巫師去做嘢。呢個令我睇到嚟加拿大之前咧，我係唔知道自己係有咩特別嘅身份。但係直至喺我嚟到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天主再重新重造我一樣，直接由我嘅生父話俾我聽，佢內心想俾我係咩名。咁事後我分辨聖召嘅時候咧，呢個嘅信息就好強烈咁樣成日出現。乜嘢叫做天主光華？咁我記得好早已經聽到咧，就係話佢諗緊神品聖召啦。咁我諗住佢可能會同我一齊回應啊咁樣啦。咁 Anson 咧係我係早過去回應咗嘅。Brother Louis 之後得到朋友嘅鼓勵，探訪唔同修院尋找聖召，但係就困難重重。佢記起一位神師講過嘅一句說話，佢話：如果想做個神父咧，我哋要有大學畢業。咁當時我一樣嘢都冇。咁但係同一時間，其中一個兄弟咧就同我講，原來呢度多倫多大學咧有一個係為成年人嘅一個課程。咁你揀咗讀一科嘅課程咧，當你讀完1年之後咧，你嘅成績好咧，佢就會俾你申請入去讀多倫多大學。Brother Louis 喺朋友同家人嘅支持之下完成課程，喺多倫多大學畢業之後就加入咗教區嘅修院。咁所以嗰陣時佢終於係入呢一個多倫多教區嘅時候咧，我好鼓舞嘅。哇！終於你回應啦咁樣，咁但係咧你又過去唔到。最後1年嘅神學課程咧，自己有個疑問，
我係咪仲有咁嘅能力去做？因為我知道成為一個神父咧嘅工作同埋佢嘅責任係幾咁大，咁所以我喺最尾咧都覺得自己可能都冇咁嘅能力做，所以我就離開修院。Brother Lewis 離開修院之後，為咗照顧父母，就入咗銀行工作。但係佢依然喺堂區非常活躍，並參加咗堂區嘅泰澤祈禱會同埋多個聖神同禱會，最後更加擔起領袖嘅角色。當我喺祈禱會做領袖嘅時候咧，我仲記得喺聖堂裏面參加台彌撒，當時嘅湯一王神父咧就佢一個人去係開彌撒。咁當佢開彌撒嘅時候，我望到佢頭髮都白晒，我心裏面覺得嗰啲牧羊好似冇牧羊人一樣，即係好似咁多羊都唔夠牧人去照顧佢哋，你願唔願意去做牧人？只可以咁樣講，就係天主好得意，即係俾佢出翻去照顧佢屋企，可能其中呢個就係一個使命啊！又好神奇地，天主又俾一啲特別嘅恩賜佢，又召叫翻佢去服務，唔單止服務，去重新去考慮去入修院。咁我係本身係中華殉道聖人堂嘅教友啦，咁但係咧我哋幾個堂區有一次咧就喺一個酒家度咧就聚餐，咁我第一次見到主禱會嘅神父就係張少麟神父，咁我就鼓勵佢，你仲有冇再重新去 consider 去諗呢個聖召呢？咁多年之後，咁佢冇直接回答我，又冇直接拒絕話 no 啦。咁呢個可能係天主嘅意思，仲需要佢多啲時間去諗呢件事啦。因為離開修院之後好順利啊，我有份工啊，有個地方住啊，但係天主再提醒我，我要做佢嘅旨意先至可以咯。因為就算我可以平凡地退休，咁我嘅生活係咪有意思呢？2018年 Brother Lewis 嘅媽媽過身，當時幫助佢嘅就係主禱會嘅陳聰敏神父。喺媽媽嘅殯葬禮上， Brother Lewis 重新見到作為神父所能夠履行嘅善功。神父可以做咗咁多嘢，咁我喺媽媽嗰個嘅殯葬彌撒裏面咧，係全個聖堂都坐到好多人。咁但係我默想嘅時候，我聽到一句話，我想呢度嘅人得救。我唔明呢句話係乜嘢，咁但係我哋身上睇到神父可以做一啲嘢，去為天主去救靈魂。咁嗰次我就再重點我嘅尋找我聖召嘅心。當佢做嗰個 final discernment 決定咧，想加入我哋修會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好深嘅一個交談啦。當然佢有少少嘅顧慮啦，少少嘅擔心啦，年紀上或者仲有冇呢個可能啊？其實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都好想有個家庭，有份工，安安分分咁樣退休。但係天主嘅出現，佢所有嘅計劃都同我係冇諗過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不斷咁樣同我講，佢想有呢個意思。我諗翻我喺分辨聖召嘅路途嘅第一本書咧，係關於美國一個神父佢臨死之前先至升為神父嘅故仔。1995年 Brother Eugene Hamilton 入咗紐約教區修院冇幾耐，就確診患上末期癌症，但係佢從未放棄成為神父，堅信自己能夠領受司鐸聖職。修院嘅長上們被呢位年輕修生嘅聖德同信德感動，最終 Brother Eugene 得到聖座寬免。喺1997年1月24號，佢獲祝聖成為司鐸。3小時之後，Father Eugene 安息主懷，當時佢只係得24歲。我哋可能會問 Father Eugene 成為神父有咩意義呢？佢甚至連一台彌撒都冇辦法開。人往往以功能角度看待聖職，但係根據天主教嘅教義，聖職會帶嚟永久性嘅內在改變，使人以獨特嘅方式
與基督相契合。Father Eugene 喺永恆之中仍然係一位聖職人員，與基督大司祭更加緊密咁樣結合埋一齊。記得我去見阿張神父見面嘅時候呢，咁佢邀請我係同阿陳聰敏神父係作2年嘅靈修輔導。咁跟住佢就話，如果一切順利呢，我就可以55歲退休。喺加拿大 Freedom 55曾經係一間保險公司旗下嘅知名品牌。呢個品牌源於80年代推出嘅一個廣告，裡面描述只要透過精心策劃，人喺55歲就能夠提早退休，唔再需要營營役役，能夠自由自在咁樣享受人生。張神父當時同 Brother Louis 講嘅呢番說話，意思就係經過2年嘅靈修輔導，一切順利嘅話，Brother Louis 就能夠喺55歲嗰年提前退休，正式加入主徒會，完全咁將自己奉獻俾天主。咁我冇諗過話有啲咩事發生，但係我就好安心咁樣去聽天主嘅旨意，就同阿陳神父聯絡見面，跟住去某一日佢就同我講 ，Louis 你可以退休啦。佢係2021年1月1號正式入修會。跟住佢申請入嚟嘅時候，又係我哋嘅一個疫情嘅時候，都有上課嘅天主教要理啊，會祖嘅家訓啊，仲有禮儀啊、入課啊、念經啊等等等等嘅。喺呢個特殊嘅情況之下呢，咁我哋就叫佢先去大修院修完佢神學嗰幾課，咁都搞咗一大輪好耐。咁就送咗佢去印尼啦。因為嗰年係得我一個初學生，咁就我要負責所有嘅生活啦。咁開頭嘅時候呢，我係比較孤單又唔係，但係我就好多時呢，就抽時間，我覺得內心嗰度需要去朝拜聖體。我一有問題唔明呢，我就走去朝拜聖體。咁就諗起有個神父同我講，初學就好似同耶穌去有一個好親密嘅交往，真係，因為我可以做嘅就係祈禱、工作、讀書、受培訓，所以咧就幫到我去更加認識自己，更加覺得自己需要耶穌咯。經過5年嘅培育， Brother Louis 已經宣發終身聖願，亦將會喺2026年9月17號領受執事職。喺辨別聖召嘅漫長過程之中，佢衷心體會到天主先至係最能夠照顧佢嘅嗰一位。我每一刻都俾天主照顧周到，佢真真正正咁樣照顧我，100%咁樣去帶領我，直至依家咯。天主對人嘅召叫唔在於個人能力，亦唔在於我哋以人嘅角度去衡量係唔係合適。天主更在乎嘅係我哋有冇心去回應佢嘅呼召。正如 Brother Louis 雖然已經到達退休年齡，但係因為佢有決心忠誠咁樣跟隨天主嘅旨意，令佢能夠衝破自己嘅恐懼同埋其他人嘅目光，喺經歷過好多不足為外人道嘅掙扎之後，最終能夠讓天主嘅旨意成行喺佢身上。天主對我哋嘅召叫並唔限於我哋嘅年紀。無論我哋處於任何人生階段，都有天主對我哋個別愛嘅呼喚。就等我哋效法 Brother Louis，唔好讓天主對我哋預許嘅計劃落空。